希望大家可以賞面點讚，未訂閱嘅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係完全免費㗎，多謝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半斤八兩？有一個場景係講，想隻雞嫩滑，幫隻雞做瑜伽，呢個程序係唔需要㗎，重要程序應該係放啲乳酪醃隻雞就可以。好去片，一個檸檬大概榨到2個湯匙嘅檸檬汁，大概需要2個檸檬，或者可以去超市買榨好嘅檸檬汁，個形狀就好似個膠檸檬一樣嘅樽仔。4湯匙嘅檸檬汁等於大概60毫升，全脂奶加少少檸檬汁，就會變成原味乳酪。落咗檸檬汁之後，略為攪一下，然後等大概10分鐘，或者都可以去超市度買710毫升嘅乳酪。首先要講明，切咗出嚟嘅脂肪同雞皮，甚至於細小嘅雞腱同雞骨，係可以冷藏做其他嘅用途，即係話，例如雞脂肪可以留起綠菜，細小雞腱同雞腳可以用嚟煲湯等等。跟住就係想講，啲突咗出嚟嘅雞皮都盡量剪咗佢，以免佢飛嚟飛去。將雞頸同雞腳剪去，如影片。留意雞屁股位置內側有2嚿脂肪，要將佢搣出嚟。跟住就可以將佢個屁股打橫剪咗佢出嚟。鍾意食炸雞屁股，咁你自己揸主意啦。有可能雞毛清得唔乾淨，可以攞個魚骨鉗去清乾淨。雞髀內側位置切一刀，你會見到入面盡頭有一條線，喺嗰度屈一屈，將佢嘅關節位整斷，要兇狠啲。跟住就可以沿住條線剪咗隻雞髀出嚟。另一邊程序一樣。修剪一下雞頸位置。雞翼成隻剪咗佢出嚟，由佢關節位度剪落去。而家可以從雞嘅下半身、雞背同雞胸中間，就有一條分割嘅一條線，響嗰度好容易咁一直剪落去。剪到雞頸就可以停低，兩邊都係咁做。之後見到雞頸連接住嘅部分，用把刀斬斷佢。你會見到雞背冇咩肉，所以可以留返嚟煲湯，但可以留意到雞肺仍然黐住喺雞腔，可以順便清潔埋佢，先至放入雪箱冷藏。
由 wishbone 部分個叉叉中間開始剪落去，雞胸就會一分為二。跟住就係兩塊雞胸中間，再剪一下，雞胸就2變4。雞胸而家有4件。雞髀位其實都係有條線，嗰條線嘅位置就係佢嘅關節位，又係咁樣切落去，將雞髀一分為2。一隻雞切出嚟嘅雞件，總共有10件。部爛鬼攝錄機又冇電，其實係冇咗2種調味料，紅甜椒粉同混合香草。將雞件放晒入個保鮮袋，然後倒晒頭先啲乳酪落去一齊醃佢4個鐘或者過夜。相信我，咁樣比做瑜伽更嫩滑。呢度只係呈現食好嘅1半份量，咁嘅程序會方便一啲，即係用完1半，再開另1半粉。而且如果有咩中意嘅味道，都可以加落去。例如你想食超級辣，就可以加多啲辣。4個鐘之後，將醃過雞嘅乳酪全部倒晒出嚟，加2隻打散嘅全蛋。將雞件放入麵粉，壓實，再沾一層乳酪，再放多1次入麵粉，壓實，放埋一邊備用。燒熱1鑊油，
溫度攝氏140度，大概係中細火。用木筷子放落油鑊，油應該係有一線微弱嘅泡泡，炸大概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，撈起炸完嘅雞塊，用個格西將入面物質撈起，再開最大嘅火，大概攝氏180度，放入頭先炸完嘅雞塊，再大火炸多次，大概炸2分鐘就可以完成。